digital marketing，你唔攞嚟翻工都好啊，自己做 personal branding，你做所謂 content creator、KOL 都好啊，都另一個收入啊。咁佢哋又覺得係喎，即係我可能呢樣嘢係我自己一個求生技能，好似同游水一樣，兩條路啦。一個就係做一個 in-house 嘅一個 digital marketer 啦，一個就係做 service provider 啦，就好似我哋呢類公司啦。咁坦白講就一定係去做 service provider， 即係以前等於會計師咧，去做個所謂 Big Four 咧，一定會吃香啲嘅，因為你係會捱過頭幾年咧。我哋咪用捱咧，就好似我哋啲 service provider，反而係我哋係要跨嗰樣嘢，就係因為我哋呢類型公司咧個節奏係好快。可能以前做 audit 都係可能係有個套路會跟嘅，我哋呢類型公司咧係講緊每幾個月咧就有啲不斷有啲大嘅改動咧喺個產品上邊啊去追住。咁但係學到嘅係啲咩咧？就好似我哋呢類型公司咧，就係你會有個學識嘅方法去點樣進步自己。咁如果作為個畢業生嚟講，兩條路，一個就係 in-house 嘅，一個就好似我哋嘅 service provider。咁各自有各自嘅唔同嘅優勢啦。如果 in-house 就可能會夾多啲 brand 啊品牌去點樣做啊。咁即係似乎翻同學仔嗰個諗法係邊一個層面咯？其實我相信依家好多時候依家去做廣告都係其中一個痛點咯。我哋叫做就係唔知道睇嗰啲人係咪我啲人啊嘛。譬如因為有 buy side 嘅就係我哋啲 advertiser， 講 pay side 嘅就係一啲真係可能係一啲 publisher。咁好多時候就係講緊話，如果你睇啲文章都講，喂啲廣告依家咧，好多時候咧經一啲 agent 去做喎，可唔可以直情係 eliminate 咗 agent 啊？即係其實所以 Google 而家有啲 Google Network 啦 Display Network 都係睇啲 agent 嚟嘅。其實佢會做咗中間 trading 嗰 part。咁啊，其實外國都有啲文章喺度講話，點樣可以令到中間呢個步驟再簡化咗咧嚇？而我相信睇嗰啲人幾多我啲人咧，因為以前我哋相信，譬如係Google 去同你講話，或者 Facebook 同你講呢個 user 咧係一個咩性別咩人，咁但係呢樣嘢我哋點可以 verify 咧？其實 verify 唔到嘅。咁我成日就話個 trend 就係要睇，就係睇幾年後咯，估咯大家。可能有啲人有啲人都講緊㗎 AI 係會唔會取代 marketer 咧？即係有啲人話 AI 就取代醫生、取代 lawyer。咁其實 marketer 都係一個好大、好容易被取代嘅喎。可能你做個 plan，會唔會其實電腦都可以做到個 plan 出嚟㗎？即係都可能會嘅喎。咁所以我哋其實睇就要睇緊一啲upcoming 嘅趨勢，同埋去見到嗰個 opportunity 喺邊度，就自己進一步係去預先俾人哋做得更加快同做得好咯。